大家好，點解咁快又見面呢？咩事啊？我想我哋而家又係喺呢個佐敦，係啊，又嚟咗佐敦，咩事啊？係咪買唔夠再嚟買啊？我唔知哦，你話你覺得有啲咩問題發生咗呢？俾你哋睇，我琴日買嘅呢條褲係大晒啲，未剪牌，睇下嗰個防盜都未掹走，着唔到。激死人啊！我琴日試啊，我琴晚買翻去咧，冇理到啦，跟住夜晚先試啊，一試點解會咁嘅？仲要係全部都係咁樣喎，唔係一件喎。係啊，另外嗰件衫都係咁啊！喂，但係又奇怪喎，我出到門口喎，即係嗰間鋪頭門口喎，咩事啊？即係係咪嗰個alarm失效？定還是係有響到啲店員唔理？唔知啊！我真係有買㗎，真係有買㗎。而家就係要拎去處理咯。又要即係無錢白事行多一轉，搭多次車，咁係咪可以當做實品呢？你覺得？唔係啊？不過咁我唔知你啦，我點都會行多轉嘅。咁樣話點搭個車過嚟啊嘛？係啊，嘥咗車錢冇理由唔行多轉啦，係嘛？橫掂都出咗嚟咯。我都忍唔住啦，可能會黑面咯。咁我忍唔住咯，我覺得。咁我都唔怪得你嘅。佢咧，佢有買嘢，佢又冇事。係啊，我嗰件衫咪冇防盜。呢件衫應該貴過我件衫嘅。我唔知啊，我嗰件衫。呢件衫應該貴過件衫，但係係咯，即係唔係話我啲衫貴啲，所以有防盜。我連嗰件 T 恤嚟啫嘛，有幾貴啫？佢一件係釣魚嗰啲戰衣嚟噶嘛，戰衣應該係貴啲噶嘛。真係唔知啊。所以唔知係咪有拆佢個防盜？可能拆咗啦。可能係咁，我估係你嗰啲係貴咧，佢有懷疑你嗰個有防盜，所以有拆。就我嗰啲唔係貴嘢咧，佢就冇懷疑係居然有防盜，可能係咁。係啦，咁啊，而家稍後時間走上去揾佢解決咗嗰個防盜先啦，因為着唔到啊件衫真係。啊，咁同埋其實今次又唔係特登純粹講呢啲嘅，係因為佢咧買咗個軟件咧係出字幕嘅，咁啊順便試下效果，同埋佢又冇帶個咪啊嘛，咁咪試埋嗰個聲音弱嘅時候做唔做得到同一個功能啦？你講俾人聽，你之後會出片會點樣樣？咁啊，之後出片梗係出翻字幕啦，最緊要或者係有啲唔出得鏡嘅打格仔咧，嗰啲好多功能，即係好用過我以前嗰個舊嗰個剪片程式嘅，真係唔得。以前嗰個又貴又唔好用，而家新呢個咧平好多啊，真係用起上嚟都心情靚啲嘅啫。係咯，我話咗佢㗎啦，即係之前有出過字幕，跟住咧又冇出喎，跟住總言之，你大家睇到知啦，佢啲片係唔知係咪叫 raw 片啊，即係冇乜點樣後期製作嗰啲㗎，只係剪下咁嘅就都係剪都唔係幾剪啊！你開場白以前嘅我而家都冇啊，真係抵打㗎。咁而家有個新嘅平好多嘅程式，有 AI 又好用，咁啊做俾心機做多啲好啲嘅片咧。今次試片唔好講咁多，等佢試。係啊，唔好試咁多啊，真係係咁啦。